好，hello 大家好啊，我係 DJ 我係 DJ 啊。大家一齊叫做大家好，我係 DJ，我 DJ 啊。我哋唔上鏡啦，我哋已經幾個月唔上鏡啦。你黐就好啦，你哋。我已經冇晒蚊，我有好多角色都可以。有隻角色重做咗，勁過九尾狐添嚟㗎，勁過九尾狐。我太耐冇玩不服啦，我暫時都有玩嘅，不過仲未練到好勁啦。太一定係差，幾好嘅其實好嘅嗰隻。好，我而家去到大高度，俾你哋睇下控制嗰十幾勁啦。好，我哋下一輯咧就拍練到去250就得啦，唔係拖咗幾年嘅。我下一輯會拍一個，就下一輯即係話，因為如果我冇時間拍嘅話，咁我就要拍住其他嘢先。我又會拍一個好似 slime 咁樣嘅嘢啦，都幾好嘅，其實都有玩㗎。我只知望好似好玩啦。好，而家差唔多行到去啦。好，睇下有冇人中咗水拳，有幾好用咧？都可以，都還可以嘅水拳。我到時都會拍威服嘅，太好玩啦。就喺度先啦，發生到先，都係冇太渣啦啲人。睇有人先聽冇人先嗰度，嗰度咧應該就冇嘅，應該冇嘅對面就。哦，類似冇係啊，冇。我嚟啊，去緊啦。好，到啦，試下係鞠躬，睇下幾多傷害。好，第二勁啦，哎，見有啲窒窒地。好。有三條嚟緊啊！有星期嚟好似記得可以傳送。好，再去試下。我真係可以傳送㗎喎，勁抽，超勁抽。OK， 我睇下後叫佢先啦。好，打一陣，我唔打住啦。你卡卡地先，要開翻屋企 WiFi，等陣啊。好睇，咦？卡咗先。咁我哋今集片先行到呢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我同埋subscribe，拜拜。